芝芝邊個俾嘉琳啊？點解有個細路嘅？俾呢個俾嘉琳啊？邊個阿黐啊？啲俾媽媽。呢個俾媽媽。咁有冇嘉琳咧？嘉琳姨姨咧？嘉琳姨喺呢度。嘉琳姨又喺呢度啊？我食埋佢啦！呢個俾邊個食啊？呢嚿唔係呢個俾邊個食啊？呢嚿哎呀，呢嚿點啊？啲俾姐姐食。哦，咁邊個？咁呢嚿咧？呢個俾邊個啊？俾媽媽食。咁呢個咧？俾嘉琳食。咁嘉琳咧？頭先你話俾嘉琳嘅，邊個俾嘉琳啊？俾嘉琳食。咩？邊個俾嘉琳啊？邊個俾嘉琳姨姨啊？呢嚿俾嘉琳係咪啊？係。係啊，你食呢嚿啊嘛，係咪啊？呢個你仲有冇啊？喂，家寶。你又唔好現今日，好，係。你要記住，帶到啲住紀念嘅心。肥仔啊！啊，咪住。做咩？啱過少少，唔該。老生唔係。佢做咩？節節咩色？唔知。唔知。咩啊？我識。係啦。媽媽，我要翻先。等陣先。陣間先啦。你點讀啊？點讀啊？咁樣踎就有嘅放心。唔係呢個。有嘅。我識。係啊，點讀啊？哇！咩嘢？唔係頭先啊？唔係 green。飛咁滯啊！你個細仔哇！